歡迎翻到嚟節目時間啦！再提提大家有任何股票問題，可以打嚟1872110俾我哋，我哋睇睇港股最新表現啦。我想問下咩價位入，咩價位出，仲有個止蝕。好，新秀麗22個7毫半，今日升咧1.7%。阿 Ray 同我哋簡單講下啦，部唔部署得過隻新秀麗呢？ Hello Ray， 係咁可能電話有少少問題啦。咁啊，稍後先再為觀眾解答翻呢隻新秀麗啦。咁啊，新秀麗嘅股價咧現時就係升緊1.7%，22個7毫半嘅水平噶。咁啊，今日嘅節目時間都夠啦。咁啊，下晝1點鐘至到1點9喺亞洲台以及本港台繼續會有理財博客噶。我哋轉頭見啦。絕對有利嘅，所以如果唔介意真係高追嘅話呢，真係仍然可以繼續將資金流入去。不過而家呢一刻冇可能冇兩手準備，低位嘅時間你可以用少少。嚟到而家呢刻，老實講態度就要保守少少啦，即係話想買1萬嘅，而家只能夠買4000，順勢而行，唔好買咁多。唔該晒郭 Sir 嘅分析啦，同你傾過嘅股份你有冇持有啊？係冇嘅。唔該晒郭 Sir， 好，休息一陣啦，轉頭見。好，咁啊，最後一位觀眾等緊係梁女士。梁女士，早晨。喂，早晨啊。請講。先生，我想問1910嘅，我未有貨。我想問下咩價位入，咩價位出，仲有個止蝕。好，新秀麗22個7毫半，今日升咧1.7%。阿 Ray 同我哋簡單講下啦，部唔部署得過隻新秀麗呢？ Hello Ray。係咁可能電話有少少問題啦。咁啊，稍後先再為觀眾解答翻呢隻新秀麗啦。咁啊，新秀麗嘅股價咧現時就係升緊1.7%，22個7毫半嘅水平噶。咁啊，今日嘅節目時間都夠啦。咁啊，下晝1點鐘至到1點9喺亞洲台以及本港台繼續會有理財博客噶。我哋轉頭見啦。